咦，家姐又揾咗呢個大象嘅鼻，家姐最中意嘅玩具。家姐努力咁樣將呢個玩具帶上嚟，佢想帶上樹應該係。係家姐話帶笨象嚟啦。家姐成功將佢個大笨象鼻帶上咗樹，這是家家最喜歡的玩具。細佬仲喺嗰度煩住瑩瑩，家家乖乖的自己在這裡玩。誒，細佬突然間出現咗，哎呀，個大笨象鼻跌咗添，俾細佬嚇親。家姐可能要嬲佢啊，縮細啲先。不單止搞到家姐嘅玩具跌咗，仲要搞到家姐都跌咗。作反啊，得得！推咗家家落去之後，佢仲要霸住咗家家個位。純純的挑釁。瑩瑩已經趴在水桶上休息中。
又去咗影影度啦。係啊，家姐真係好鍾意呢個，好鍾意呢個玩具。家姐係將自己隻腳塞入個桶度頭先。哎呀，家家好乖。係啊，呢個係，但係佢兩邊都加厚咗，唔係佢平時咬開嗰隻。呢個係平時篤喺個地下嗰隻，但係都係同一樣嘢嚟，其實。今日早上好精彩。孕婦呢個位，個包少少夠啦。OK 嘅。我會咁樣好啲。
咗個頭出嚟。咦？佢走咗喎，係啊，佢走最後。不過有影到佢伸咗個頭出嚟。好啦，唔該晒。你，夠位，